咁其實我哋公司咧係最終係想幫大家係做到消滅蟲害之外，係可以做到預防嘅效果。Hello， 大家好，我係 Natalie， 我係妥滅蟲控有限公司嘅業務營運總監。我哋公司咧成立喺2020年嘅，喺過去嘅呢5年幾啦，入邊我哋服務過唔同嘅客戶啦，有家居客戶，亦都有商業客戶嘅。其實滅蟲呢一個行業係十分之專業嘅，我哋亦都學到好多唔同嘅知識啦，亦都去唔同嘅地方，例如去韓國啊，去外國咧係吸收下依家亞洲最新嘅一啲藥物嘅經驗，咁就將呢啲嘅知識咧帶翻嚟香港嘅。咁我哋公司咧因為係想提供一個低至無毒性啦，真係可以for可能例如孕婦啊、BB 啊或者係寵物家庭都可以安心嘅一個環境啦，所以我哋使用嘅藥物咧都係一啲漁護署認可嘅外國進口藥物嚟嘅。我哋會問清楚晒所有要知嘅資訊啦，例如佢有冇長期病患啦，佢有冇哮喘啦，有冇對某啲藥物有皮膚過敏啦。咁我哋亦都要好清楚我哋嘅藥劑，所以我哋先至會去選用嗰啲藥劑去貨呢個客戶嘅。因為其實貓貓可能咧佢會對一啲天然嘅除蟲菊酯咧都係有一個唔好嘅反應嘅。咁所以我哋知道咗去養某一個特定嘅寵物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選擇唔同嘅藥劑啦。咁可能有啲客戶唔知道嗰個害蟲係咩品種啦，咁我哋就會先上去視察，或者係佢有影相就影片可以 share 俾我哋啦。咁例如係老鼠嘅話有揭鼠，咁可能根據佢個窿嘅大細，我哋大概判斷到佢係一個幾大隻嘅老鼠，咁我哋可以用啲乜嘢嘅陷阱藥物啦。咁而係曱甴嘅話啦，例如可能德國曱甴，亦都係對某啲藥嚟係嘅味道係特別唔中意嘅。咁我哋嘅團隊咧就會根據我哋收集到嘅資訊啦，同佢分析咗點樣嘅處理方式咧先係最好嘅，然後就會安排究竟係噴灑藥物啦、焗霧啊，定係落 gel 啦。你好，我係 Top Pest Control 嘅業務發展經理，我係 Samuel Ho。咁我明白到其實滅蟲係一個好專業嘅嘢嚟嘅。咁我嘅經歷亦都話俾我知道，滅蟲喺香港係非常之重要嘅。我哋公司嘅合作客戶呢，係有唔同嘅連鎖餐廳啦、酒吧啦、安老院啦、學校啦，同埋有唔同嘅大小嘅商鋪嘅。我哋同坊間唔同嘅係，我哋除咗普通嘅滅蟲滅鼠之外，我哋亦都會有一個綜合嘅蟲害管理計劃。咁當中，我哋嘅師傅會有唔同嘅建議，去令到我哋唔同嘅客戶有一個預防嘅工作嘅。好多客戶同我哋接觸完之後，都會選擇同我哋做一個長期嘅合作。咁除咗一般客戶之外啦，其實我哋公司特別之處咧係我哋重點針對3類唔同嘅客戶嘅。第一類就係公屋客戶啦，我哋公司咧為咗呢一班群體咧，都定期會推出一啲係公屋嘅優惠嘅，咁就希望真係幫佢哋解決到個問題，令佢哋可以瞓翻個好覺啦。咁另外咧，我哋都有自己嘅一啲寵物嘅產品嘅，好多時候客戶就覺得我哋俾到信心佢哋，因為佢覺得我哋真係有問清楚佢嘅寵物嘅唔同狀況啊。咁我哋會夾好時間啊，可能要大概幾耐，咁但係久久離開先，我哋做完之後藥物乾咗，佢哋翻到嚟咧就好安全㗎啦。係啊，第3類就係照顧者啦。咁我哋公司亦都係參加咗照顧者議價平台嘅一個伙伴計劃啦。咁我哋主要就係針對咧香港嘅照顧者同被照顧者啦，例如係一啲長期病患啊或者長者。咁我哋嘅技術總監 Jimmy 咧已經有超過20年經驗啦。咁所以其實我哋係真係可以幫到個客戶做到even 到你臥病在床，我哋都可以幫你安排妥當。Hello， 你好啊，我就係一個專業嘅髮型師啦。我公司嗰陣時咧就發現好多即係老鼠啊嗰啲咁啦，收尾好咗咧，俾我識到一個好專業嘅滅蟲專家，佢就係 Jimmy 啦。佢嚟咗之後幫我搞掂晒一切，之後就未見過有老鼠嘅出現啦。咁我亦都喺3年前就患咗病啦，我就冇乜時間去執拾屋企啊，就屋企好亂。我就發現到，咦？點解我成日都有嘢咬我，好多虱啊嗰啲咁樣咬我啊！咁我亦都係即刻去揾我好朋友啦 Jimmy 啦，佢幫我噴嗰啲殺蟲水啊，成屋咁噴嘅。咁啊，佢係會幫我滅晒所有屋企嗰啲虱。佢做咗之後，完全真係冇再有呢樣嘢出現啦，已經。所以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好徹底嘅。咁呢個係我哋公司自己研發嘅一啲天然精油做嘅驅蟲噴霧啦。咁粉紅色呢支咧，其實係親和配方貨大人小朋友嘅。咁呢一個嘅驅蚊同埋驅虱嘅功效咧，好有用啦。咁然後呢一支綠色嘅咧，就係我哋特登為寵物家居而設嘅。咁其實呢一個體外嘅驅蟲噴霧咧，就係幫佢係驅蚊啊、牛髀啊、一啲寄生蟲啊，或者係一啲跳蚤啊。咁噴咗毛髮之後咧，亦都可以係有一啲天然精油成分咧，even 佢真係俾人咬咗咧，都可以減低佢個痕癢感嘅。所以我
哋希望可以用一個相對特惠嘅價錢，但係提供到絕對優質嘅服務俾大家，去有效預防呢一個蟲害嘅問題。如果你真係有呢個問題咧，千祈唔好自己亂咁買嘢翻嚟試，因為真係可能有好多意外，或者有好多煙霧，或者你會引起一啲過敏，你唔了解個成分咧，其實好危險嘅。所以我希望大家當你遇到有蟲害問題嘅時候，一定要去揾專業嘅公司幫你去解決。